好，嚟到 Boy 37嘅位置，25年19嘅題目啦。咁佢就問你邊個係一個 ecological impact，即係 brought by climate change 啊。咁你要知道 ecological impact 啊，留意啊，我睇下你俾佢陰咗啊，都你要留意啊 ecological impact。A 啦，佢話咧 southward migration of biomass in the southern hemisphere 啦，呢個係啱嘅，呢個係啱嘅，因為咧你要知道咧就係咧，首先你要知道咩叫 biomass 啊 ？biomass 呢個字咧，即係講緊佢嘅生態位，即係咧講緊就係一個動植物咧，佢喺邊度生存？例如咧，企鵝係 biomass 喺南極，袋鼠嘅 biomass 喺澳洲，講緊就係呢一個位置喺邊度。咁你要知道咧，喺 global warming 啦 ，climate change 即係 global warming 啦，全球暖化之下咧。我哋咧要維持一個 biomass，你要知道動物咧就只能夠喺一個特定嘅氣温生長。例如咧，我動物 A 適合喺20度生長咧，你見到全球暖化之下咧，佢温度高咗嗰個地方，佢咪要揾翻一個同樣20度嘅地方。咁你喺邊度揾啊？就係向 high latitude 嘅位置。high latitude 咧温度低啲嘛，咁所以咧就要向 high latitude 嘅位置揾。而如果你喺 southern hemisphere 咧 ，high latitude 咧即係 southward 啦。咁所以變相咧，嗰個生態位應該就會向南移去揾翻同樣嘅温度，所以 A 係啱嘅。跟住 B 啦，佢話 intensify coral bleaching in the polar regions。其實你要知道咧 ，coral 即係珊瑚咧係極少喺 polar regions 嗰度揾到嘅，通常咧都係喺一個 mid latitude region 或者 low latitude region 嚟揾到，所以呢件事咧完全唔符合事實㗎。C 啦，佢話 more frequent rainfall in Hong Kong，extreme rainfall in Hong Kong 呢一個咧都係啱嘅，事實上，因為extreme weather 啦，咁所以變相咧越濕嘅地方應該會越濕，而香港係濕嘅地方，所以咧應該會有 more extreme 嘅 rainfall 嘅。D 啦，佢話 more rainforest fire in the Amazon rainforest fewer 啊 forest fires 啊，咁你變相温度升高，咁梗係有利火災啦，咁所以變相咧温度升高會少啲火災咧，呢一個係錯，完全唔符合嗰個事實嘅。咁但係你話 A、C 都啱喎，留意就係呢一隻字 ecological。邊個係 ecological 啊？答案只能夠係 A， 因為咧 C 啦 extreme rainfall 呢個咧唔係 ecological， 唔係生態類嘅。咁所以咧答案就係 A 啦。咁所以呢條題目咧教你咩咧？第一樣嘢你要識佢係咪事實啦。OK， 佢係咪一個事實？即係譬如 boy dog 已經唔係一個事實啦，咁咪唔使睇。第二樣嘢咧就係對題 OK。對題究竟係咪答緊題目所講嘅嘢咧？咁呢個都要留意，所以答案係 A。